鬧碌鳩咩？快啲啊，碌鳩啊！正義，早晨，特登嚟揾你食芝麻糊啊！好啊，冇你碌鳩啊！可唔可以鬧？正義可唔可以鬧我幾句先？鬧你做乜鳩啊？你推薦邊個啊？我同鳩你要啫。一睹正義嘅風采啊！你做咗好多年噶咯喎，呢度係嘛？好夠熱，呢啲好夠凍。45蚊啊！係唔好鳩咗。俾張面我試下呢個正義嘅最出名係芝麻糊，佢又唔係好甜，跟住佢係自己磨咯 feel 到雙皮奶係凍嘅，好食真係。多咗好多香港人。係啊，冇滿得到。特登嚟揾你啊！多謝你哋啊，碌鳩。開心啊開心！唉，你鳩嘅，鳩得多過呼吸喎。係咪個個過嚟揾你傾偈啊？係啊，叫佢老母嗌佢啊，鬧你你可唔可以繼續鬧我？鬧碌鳩。正義咁你朝早咪日日都要好早起身整啦啲甜品。係啊，你咁鳩嘅仔。咁早？梗係啊，碌鳩你都未轉動啊！今日開工都冇碌鳩嘅，我正話睇隻鐘啊碌鳩，雙皮乸好食㗎碌鳩。仲有兩隻碌鳩嚟啊！仲有兩隻添未？佢唔係碌鳩啊，打嘢。好啊，碌鳩喺呢度，喺呢度，喺呢度。但係儀式嚟㗎嘛。好。正義臨走前可唔可以鬧我啊？鬧碌鳩咩？快啲啊，碌鳩啊！正義生意希望身體健康啊！好，碌鳩，拜拜。終於見到正義啊，追星成功啊，碌鳩。